雅基樂萬象郡二期南向嘅三房，呢一邊仲係睇返我哋別墅景觀嘅呢套房，樓層比較高，喺電梯嘅30樓，嘅係105方全新精裝未入住過嘅3房2衛嘅格局啦。嚟睇下呢個裝修風格係咪你中意嘅呢？而且餐廳位呢仲整咗我哋餐邊櫃嘅，入裏邊嘅廚房都係搭咗生活陽台，所以裏邊嘅空間感係比較大。我哋呢套房景觀係夠靚嘅，因為嘅房間陽台嘅話呢都係睇返別墅景，因為呢一棟嘅話呢係10棟一座嘅，係我哋呢個小區嘅樓王嘅樓棟嚟嘅。呢套房後期再買少少家私電器過嚟，你就可以住返呢一套新房噶啦。雅基樂萬象郡二期呢邊呢，樓齡比較新，而且樓下呢有美食一條街啦，有我哋香港直達車，都係屬於我哋三鄉一個亞光嘅書包房嚟嘅。目前呢套房業主嘅嗌價呢係92萬嘅，價錢呢都係可以傾嘅。俾10零萬嘅首期，月供3000零蚊，你就可以入手啦。如果你中意呢個小區，要揾一套高樓層別墅景，仲係南向新裝修嘅，咁就過嚟睇佢啦。